今個星期嘅工作咧，主要係集中喺 UI 界面嗰度嘅。咁我哋之前嗰個系統嘅 UI 界面實在太簡陋啦，所以我哋就想將佢執翻靚啲。咁目前嚟講咧，我哋就執咗兩個版面嘅。第一個就係個首頁，呢一個咧，而家係睇到呢一版咧，就係當我哋一撳去個內部系統之後，睇到個第一版。咁而另外第二版就係用戶註冊。咁基本上咧，呢一個版本同之前嗰個版本嘅 function 上面係完全冇分別嘅，只不過係個 UI 唔同咗嘅啫。咁你可以睇到右邊呢一度咧係一啲嘅 instructions 俾個 user 睇嘅。咁我喺入邊咧就 set 咗少少嘅條件限制。如果用戶輸入嘅嘢唔符合呢個條件限制咧，咁就會出現到紅色，即係話睇你打得唔啱。同埋咧有一樣就係，當你用戶打嘅嘢有唔啱嘅時候，你係 send 唔到出去嘅。所以你一定要確保佢打所有嘢啱晒，你先可以申請到個用戶。嗱，咁我哋可以睇到啱打嘅嘢就 save 咗喺個 base 入邊啦。咁我喺度打翻咧，咁就 login 到我哋去嗰個 user 嘅用戶嗰個 catalog 嗰度。但係目前咧，我哋只係做咗首頁同埋 registration form 呢兩版嘅。咁而其他呢啲嘅頁面咧，我哋下個禮拜都會將佢整埋噶啦。咁今日講嘅嘢係咁多，thank you。